嗱，我哋今日呢係一個好平常嘅日子，星期三收咗工，而家呢就去接仔去游水。咁啊，因為呢好想同個仔呢去游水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呢平時返學呢，即係佢去呢個學游水，感覺上好似進度好緩慢咁啊，所以索性今次掟佢落大池一齊游水。好啦，因為我哋已經事先同佢講咗呢，話去游水，但係佢話佢唔記得想玩晒。呢個人仲係 keep 住喺度喊同發脾氣，係真係好乸難搞啊！大佬，細佬啊，你唔好發脾氣喎，知唔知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乖啲啊？可唔可以落地行啊？Yes 啊，哦乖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咗 Burnaby 呢一個叫做咩 Eileen Daily 嘅Community Centre 啦。咁啊見到呢度咧有2個圈嘅上滑梯，唔知玩唔玩到啦。咁今日佢好似入面都有垂滑梯嘅噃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咁啊入去玩下先，就喺呢一度。就喺呢度，影低呢一個一陣再講。Burnaby 啲屋架係咁樣嘅，入到就冇啦。2,000 years later。好，咁就搞掂咗呢一度啦。咁啊呢度大致上就咁啦。其實咧好似都同 Edmond 差不多啦。呢度就係大致上有啲咩玩啦。個垂滑梯咧，佢話做緊 maintenance 啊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冇得去玩啦。都係有桑拿啊、steam 啊，跟住有個25池啊，啲 BB 仔上滑梯啊，同埋有個 bubble 池咯，熱辣辣咁樣咯。不過原來佢6月1號到7月5號咧係 close 嘅。卓海，你點啊？呢個游泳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咁係咪唔會再發脾氣啦？好啦，細佬，呢個泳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有咩玩啊？有水玩。有水玩 ，OK， 唔該晒。good 啊！好啊，而家咧我哋去 Bentwood 嗰度咧就食嘢。而家係7點半。係咪呢度？啊？係咪呢度？係啊，好出發。好啦，就要喺呢個 Indigo 度 scan 咧，咁啊就有3個鐘頭 free parking。哇，好耐都未嚟過 Bentwood啊！七七八八嗰啲樓，哇，幾正好似。差唔多8點，有啲鋪頭係都仲係開緊嘅，有啲係閂咗啦。好，之後我哋嚟咗呢個上天當勞係咪？唔知咩金枝乜度食啦，就用呢個 Uber Eat 買1送1咧，就嗌咗呢個 Oyster， 咁就30蚊2個。好唔好食啊？可以啊。好，咁我喺呢度講多少少點解我哋會去咗 Burnaby 嗰度游水呢？因為呢，我老婆發現咗呢，原來呢，呢個 Coquitlam 呢係最貴嘅。因為呢，我哋已經 compare 咗呢 New West 啦、Burnaby 啦、Coquitlam 啦同埋 Langley 啦呢4個地方游水啦。咁呢，究竟嗰個價錢大約係幾多嘅？因為 Coquitlam 呢，小朋友游水呢，0歲開始就要收錢㗎啦。咁所以呢，一家4口去游水呢，差唔多20蚊一次啊！係超誇張。咁跟住呢，我老婆呢就即刻上網揾啦，就見到呢，原來呢有 Burnaby 啦、New West 啦同埋 Langley 其實呢都係平好多嘅。好，咁啊首先呢就講咗 New West 先啦。咁 New West 呢0到3歲啦係完全免費啦，4歲到12歲呢要俾3個8毫半啦，成人呢就19歲開始呢就全部都係7個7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呢 New West 呢係有呢個 family member 嘅優惠啦，咁所以呢2個大人呢，佢會半價，即係變咗呢2個大人呢先7個7，原本1個大人7個7，而家2個大人7個7，咁跟住呢，再加一個4歲嘅小朋友3個8毫半呢，咁其實呢，我只需要俾11個5毫5就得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就到 Langley 呢
就0到3歲咧係唔使錢嘅，4歲到12歲咧就係3個7，而成人咧就係7個半。咁咧，而且咧佢亦都有一個叫做 family 嘅優惠啦，就係無論點樣都好，2個大人啦，2個小朋友啦，個小朋友唔理你幾多歲都好咧，佢都係固定價錢係15蚊嘅。咁所以咧嗱，而家見到啦 ，New West 咧就係11個5毫5，而Lanny 咧就係15蚊。咁跟住咧就到 Burnaby 啦 ，Burnaby 咧0到4歲咧係完全唔使俾錢嘅。咁咧一家4口去到咧，其實只係俾2個大人嘅錢啦，咁就7個1毫4，咁所以咧就淨係得14個2毫8，大約都係15蚊啦。咁但係因為咧之前講咗啦 ，Coquitlam 咧係0歲開始就要收錢嘅，咁所以咧要俾多2個小朋友嘅錢，所以話咧去 Burnaby 或者甚至去 New West 咧係會划算啲。